今日2026年8月12日星期三。咁今日呢，大家見到呢個畫面呢，又同大家分享一下好耐冇分享過一啲食肆嘅惡行啊！咁冇分享呢，其實唔代表係冇發生過啊！即係有陣時有啲嘢呢，算啦少少，即係算啦都係有嘅呢啲情況。咁但係呢次真係非常之離譜啊，叫做佢事發係喺琴日嘅8月11號呢。咁下晝5點鐘到啦，我就嚟到旺角呢間叫做旺角綜合大樓啊。咁其實佢就係喺朗豪坊隔離呢。而家呢幅相呢，就喺連接住朗豪坊同呢個綜合大樓嗰個行人天橋嗰度，喺呢度影過去呢，就影到旺角綜合大樓。咁旺角綜合大樓裏邊呢，呢一層樓呢，其實轉個彎行入去呢，就有一個熟食市場嘅旺角熟食市場啦。咁呢個旺角熟食市場呢，大概入邊有10幾個檔位咁上下啦。咁但係有啲冇開到嘅。咁其中呢，即係我都以前都有幫襯開一兩間嘅。咁但係今次呢，我就唔知點解呢，幫襯咗一間好似我未幫襯過嘅一間冰室，就出事啦。就係呢間南亞冰室。咁我好似第一次幫襯佢嘅。咁點解會幫襯佢呢？咁大家睇到呢間南亞冰室啦。咁佢呢就有個餐牌嘅，即係個門面嗰度。咁大家睇到呢，喺右上角上下咪有2幅相係講啲雞嘅。有一個係42蚊，嗰個就係海南雞飯啦。咁隔離右手邊隔離嗰個文昌雞呢，其實佢係60蚊嘅，嗰個價錢係貴過呢個，差唔多18蚊啦，貴咗佢啊。咁貴啲，咁梗係好食啲啦，覺得係咪啊？好直接即係咁諗。咁你睇幅相都好似話好正咁樣喎。咁雞髀咁，即係你唔好話係咪雞髀啦，起碼個份量係唔差啦，係咪啊？好啦，我就叫咗呢個啦。佢叫咗之後冇幾耐呢，佢就叫我埋去攞啊。埋去攞嘅時候呢，嗰個情況呢，就我一睇到呢，就要好興啦。即係咩情況？即係當時好嬲呢，就係冇影低當時嗰個文昌雞飯嗰個相片出嚟啊。但係後期呢，我就將呢個文昌雞飯呢，就轉咗做海南雞飯呢。食下先至影翻少少資料啦。咁而家呢一幅相呢，就係我轉咗做海南雞飯之後就食剩一個咁嘅情況呢。點解會咁樣喺呢個咁嘅情況影幅相呢？即係其實佢之前呢係類似咁樣，海南雞文昌雞飯都係咁樣嘅。文昌雞飯呢，就係咁嘅份量啊，即係原本就係咁嘅份量。不過呢啲呢，就係我而家見到影到呢張呢啲就係海南雞飯，我食剩咗嘅。其實呢個原本呢個海南雞飯隔離中間菜同雞之間仲有一個空位，呢度都係幾嚿雞啦咁樣，即係嗰個份量就係咁樣。但係問題即係我食咗呢一邊呢，就等於文昌雞飯佢最原本佢叫我出去攞嘅時候係60蚊一份嘅時候嘅份量啊，即係呢一紮雞嘅份量就係咁上下啦。但係佢係文昌雞嚟嘅。咁大家係咪好興呢？即係如果你見到佢咁樣同幅相比較，喂，點解爭咁遠㗎？貴貴咗18蚊但係即係你唔係好似幅相咁靚啊，你都唔係咁少同埋咩啊？係咪真係離晒譜明呃嘅？佢根本就係。我當時我話即刻喺度同佢講，我話點解爭咁遠嘅同嗰幅相跟住呢，喺我同呢個女人即係呢一個着綠色衫呢個女子佢係負責呢個檔口嘅。同呢個女子講，
咁呢，喺我隔離啊，就有一個客，即係都係嗰啲食客啦，類似係嘛。咁企咗喺我隔離，唔知咪想叫，跟住佢搭爹喎，張相我嚟幫我作準嘅，咁樣講喎。哇！跟住佢講完呢，我梗係冇理佢啦，我繼續同呢一個店主呢個小女人喺度講啦，係咪啊？哇！點會咁樣嘅，爭咁遠嘅咁唔接受啦。咁其實佢都唔知講緊乜嘢，又話張相都係咁嘅類似相就唔可以作準，但係連作準都唔係爭咁遠㗎，係咪啊？即係你最多話原本你幅相係雞髀，而家俾咗出嚟嗰個唔係雞髀，但係個份量唔會爭咁遠㗎，係咪啊？都咁我咪喺度同佢講咯。隔離嗰個搭爹嗰個女仔講完一句話張相唔可以作主着準之後就走咗。咁呢個女人呢，我而家事後就諗翻呢，其實都好有懷疑呢個女仔呢係咪一個有一個參與緊喺呢個欺凌事件嗰度呢？所以佢咁着重第一時間搶口出嚟講一個解釋，話幅相唔可以作準。因為個正常人呢都唔會咁樣講嘅，即係你真係睇下嗰碟雞，你點樣？即係佢直情係100%企咗喺呢個南亞餐室嗰個角度去解釋嘅咁樣講，關你咩事啫？其實係啊。咁呢個女店員呢，都係執佢口味啦，梗係話張相唔作準都唔代表可以係咁樣㗎，係咪啊？嗰時好興，我咪就冇影相啊，最慘就係。跟住我咪叫佢講，我唔要呢個啦，咁咪轉翻個海南雞飯啦。佢制喎，佢肯同我轉翻個海南雞飯。咁轉翻海南雞飯，找翻18蚊俾我。跟住我埋位啦，已經好興，一路食一路孖叉喺度跌，話佢講咗一啲話佢係黑社會嗰啲嘢啦，係嘛？即係咁樣做生意。食下呢，食到咁嘅情況呢，我就醒起呢，要影翻幅相啊。所以就幫呢一隻海南雞飯影翻相啊。只不過愛嚟呢，就係比較嗰個份量啊。咁呢隻唔係海南雞嚟，唔係文昌雞嚟嘅，係海南雞食剩咗，但係個份量又等於原本60蚊嗰個文昌雞嘅份量。咁你就話大家係咪好興呢？咁呢啲呢，其實即係根本呢係我唔相信呢，佢係會對每一個客人都係咁樣做，即係佢係好明顯係針對住我嚟啦。咁點解佢會咁做呢？咁係咪頭先有一啲叫做佢哋啲社團嘅，可能真係遍佈全香港嘅。咁當有一個好似喺企喺我頭先隔離嗰個女食客，好主動去幫佢解釋嗰幅相唔可以作準呢，可能呢個女食客就係一個落琴晚嘅人嚟㗎啦。落咗琴晚俾呢個南亞餐廳呢個掌櫃，咁咪玩啲咁嘅嘢咯，係咪啊？即係針對住我嚟玩㗎啦呢啲。即係如果佢係對每一個客都係用啲咁嘅嘢態度，呢啲咁嘅份量，根本已經一早俾人孖叉到不得了啦。所以佢唔會係對每一個客都係咁，佢係見到我好恰啦，可能覺得係嘛，即係我真係冇黑社會背景啊嘛。咁佢咪可以咁做咯。即係如果你起晒人哋底，話呢個都有背景人士，我相信都唔敢咁樣做啦，係咪啊？我當時唔喐你，事後都可以搞你個檔口，你係個檔口長住喺度噶嘛。佢就諗到我係啲冇背景嘅人，就唔會過做呢啲嘢咧，咁所以咪恰得過咯。咁其實呢啲呢，即係唔係話一方面又話冇生意，又執幾多間餐廳，又話人哋北上，喂，呢啲你全部自己做衰自己㗎啦，基本上係咪啊？根本就係冇得講㗎啦！呢啲係成個黑社會主義嘅香港，有乜辦法啫？你唔好賴，抵死咯！呢啲叫做即係冇辦法，即係唔通我日日喺屋企煮飯咩？係嘛？梗會有機會出街食㗎嘛！即係如果你唔係太離譜，我都算啦。即係有陣時啲嘢太煩啦，呢啲嘢係咪啊？
即係第二個選擇就係即係好似有啲人走咗去咩英國係嘛？咁樣離開就係只一個逃避嘅辦法。即係我哋呢個好似一個流民嘅社會咁樣，真係冇乜辦法可以管治到呢啲食肆咩？即係而家呢啲食肆係一個文革式嘅啊餐餐食版啊，文革餐食版啊，係用食物嚟嗰度鬥你啊，即係人鬥人啦嚇，佢個鬥你嘅方式就係咁樣啦嚇，即係而家香港就係咁撲街啦。呢啲講咩？就喺呢個政府綜合大樓係政府嘅喎，大家諗下啦，即係呢啲咁呢個俾啲片段俾大家睇。冇辦法㗎啦，呢啲其實佢呢啲可能佢哋係一個集團式經營，即係唔怕你講就話執幾多間企執幾多間，換個頭咪又佢嗰啲人，第二個名咁解啫嘛，扮到好慘咁樣，係咪啊？根本佢個目標就係要鬥你啲真香港人，係咪啊？點解會咁樣啊？就係文革式嘅人鬥人咯，用呢個餐食版真係香港嘅不幸啊！你點樣搞冇用㗎啦，其實有好多政策嘅嘢都係而家傾斜嘅，即係向一啲原本係非法嘅商業行為，反而而家變咗去要讓你啲主合法嗰啲要讓俾佢做，咁樣係嘛？即係呢啲我哋全部都有晒政治背景咁樣去運作，咁樣去管治，咁死梗啦，係咪啊？好啦，今日分享到此為止。